我哋落咗的士啦。頭先呢，出咗地鐵站之後呢，完全唔識搭巴士，兩個呢盲中中咁樣。跟住有個熱心嘅韓國叔叔呢，佢想教我哋，但係又溝通唔到我哋。佢繼續韓文，我哋喺度講英文，聽唔明。佢有講 follow me， 我都聽唔到之後講乜嘢。所以呢，最後尾都搭咗的士，但係個價錢都唔係爭好遠，算啦，唔好嘥時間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諗住搭嗰個呢海邊列車啊，喺釜山好出名嘅海邊列車。嗰度呢，前面有個海邊好靚啊，你去影下相啊，好唔好？咁靚。就算坐小火車呢，嗰啲呢班次都好緊張，好多都sold out，所以更加唔使坐個膠囊列車。膠囊列車要提早預約，我3日前諗住預約都預約唔到。The waters of Haewarton Pavilion in Dalmaji Pass are the port. 우리 열차는 잠시 후 마지막 정거장인 미포 정거장에 도착합니다. 啱啱落咗車啦，好唔好玩啊架車 OK 啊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行去海雲台嗰邊海灘嗰邊睇下，好。跟住之後呢，就去下一個景點。好啦，食肚餓啦，食午餐啦，又食豬肉飯。佢除咗豬肉飯冇其他嘢食嘅，清一色一味。呢個製法同我哋酒店附近嗰間有啲唔同。就係擺咗啲飯喺入邊。係咯，變咗直接湯飯。咁我呢個咧就係咧另上嘅啲豬肉，係啦，飯另外，泡菜任添出面。啱啱食完午飯啦，而家咧就去對面做咩啊？飲嘢。我哋去呢個釜山 X The Sky 啊，呢個觀光塔。我哋上咗上面啦，呢度好靚啊，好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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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呢度另外一邊景色喎。呢排屋好有秩序。係。但後邊嗰啲好似公屋咁。前面啦，前面有錢人住。前面嗰啲井井有條喎。嗰啲應該係別墅嚟㗎。哇！下邊呢度咧係透明玻璃嚟嘅，好鬼高啊！呢度你踩上去點算啊？好恐怖喎！呢度有個婆婆好驚啊！佢唔知驚咩？哇！好高啊！好，搞掂。呢個人咧喺度冇心機咧行咯，佢話好恐怖，又話高又話盛。咁我會腳軟啊嘛。腳軟，我哋去沙北先。
呢間話係咧全亞洲最高嘅 Starbucks。我哋點咗餐啊喺 Starbucks， 嗌咗呢啲嘢，嗌咗咩啊？2杯嘢飲同埋1件 cake， 成為19,000蚊，同埋可以喺呢個最高嘅 Starbucks 度行，幾正！全世界最高，好似全亞洲係，全世界就唔知係咪？得上網睇人哋資料講。其實後邊嗰度有啲個仲正嘅，不過咧佢咧驚貴高又唔敢坐。啱我呢邊咧。呢邊咧就好啲，呢邊咧就下邊咁樣嘅，就有啲距離。好啦，行完嗰個展望台，而家出咗海灘呢度咧，好悠閒，好舒服啊！嗰度遠處咧有好多咧白鴿咧圍住嗰個人啊，佢應該餵佢。呢發生咩事喺度？花啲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咁多咩？哇，好驚啊！我哋而家離開咗海灘啦。落咗車啦，而家去咗呢個 Central City 站。咁咧，我哋就去咧看積木，同埋去商場 shopping 行街街。我買一雙詞。你最中意 shopping 嘅行街街。買一雙詞，無齒啊！行啦，無齒。有人買咗嘢頭先，買咗隻帽啊！好開心啊佢。哇！呢件皮瓜喺日本買喎。識眨眼㗎佢，頭先有眨眼。哇！佢賣眼鏡喎呢間嘢，叫 Gentle Monster。好貴㗎，限嘅。係啊。要除鞋先入場。我哋啱沖完涼、浸完浴啦，而家咧就去下佢啲公家設施度參觀下，睇下咩食，有冇嘢玩，有冇嘢嘆。有杯麵食啊！唔使錢咩？self-service 呢度好多唔同嘅杯麵可以揀啊，因為杯麵、泡麵自己煮啊。呢度有咧休息嘅空間係幾正喎呢度。我哋坐低咗啦，你喺度做咩啊？而家我哋攞咗2個枕頭，同埋買咗杯嘢飲，同埋整咗幾隻蛋。學韓劇嗰啲人啊，係咪要冚頭啊？唔使啊，唔使，唔使。係煙燻蛋。呢度個地板咧有熱氣嘅，好暖嘅呢個地板。係啊，所以依間房都有啲焗，等你排啲汗出嚟。就係一隻蛋。係。
好啦，我哋浸完個汗蒸幕，而家咧食晚餐。今日去咗樓上百貨公司上面食，價錢比較貴啲，但係唔想行啊，好攰啊！我食餃子，哇，好大隻！哇，好似好正再喎！配年糕，年糕吸引。我呢個咧嗰個係牛骨湯，牛骨湯配呢個，可以擺落去咯係啊，可以有個麵，耶！一齊 share。呢度啲泡菜又同我哋之前食嗰啲唔同，多啲花款喺度。